冇錯啦，呢個就係 Royal Baby 全新嘅 EC Bike 㗎。咁佢配有呢個快拆嘅功能咧，喺幾秒之內咧就可以將佢變成平衡車，喺幾秒之後咧又可以將佢變成一個童車。咁家長們咧就唔使再諗究竟要買平衡車或者童車，因為佢呢一架車咧就已經滿足到你哋兩個要求啦。咁 EC Bike 咧就有3個尺寸，分別係14寸、16寸同我而家呢架18寸嘅。咁佢係適合3至9歲嘅細路去踩啦。佢個高度咧就係102cm 至138cm咧都啱踩嘅。EC Bike 最大嘅目的就係一架單車2個模式。喺30分鐘之內令到小朋友學識點踩單車，而係踩單車嘅過程之中係唔需要任何輔助轆。EC Bike 隨車附送咧呢個火箭引擎造型嘅水壺啦，咁就係可以擺喺座位後邊啦，然後再隨車附送呢個腳撐，咁就方便你停喺屋企或者停喺街上面用嘅。EC Bike 咧基本上非常之容易安裝，一開箱咧就已經可以攞出去踩啦。隨車附送咧就非常之貼心啦，有一個打氣嘅泵啦，然後呢度咧就有零件盒嘅，咁啊大家睇下入邊有咩啦。有我頭先所講嘅火箭引擎嘅水壺啦，然後有一個鈴鈴啦，然後咧仲有就係兩邊一個快拆嘅腳踏啊。點樣將佢由平衡車轉做童車咧，就係靠佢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仲有一個 Royal Baby 嘅 Genius Guide， 一個教練嘅手冊啦，就係教你點樣由平衡車學識踩單車，去到踩一個2個腳踏嘅單車啦。咁然後呢邊咧就係佢哋嘅座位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教大家點樣去安裝翻。咁我哋由座位開始啦，我首先將呢個座位套入去啦，然後喺呢邊咧有個螺絲咁嘅嘢咧，咁你將佢扭到咧合適嘅緊度咧，去鎖緊呢個 seat 通就 OK 啦。咁啊較高低咧，呢個座位嘅高低咧就係都係用呢個快拆扣啦，向外一掹咧就鬆咗嘅，跟然後咧你就可以調校到你合適嘅位置咧，然後再將佢收翻緊咧，就係閂翻埋呢個快拆扣啦。咁咧有個注意事項咧，就喺呢個座通上面咧，佢有個叫 minimum insert 嘅，咁個箭嘴啦。咁所有你插落架車嘅高度咧，一定要喺呢條線之上。變咗如果喺呢條線之下咧，咁佢就有機會咧斷裂嘅一個情況發生啦。因為佢呢個支撐唔夠。咁所以換句話講，呢度有條線擺入去咧，我一定要唔可以見到呢條線。譬如我咁啦。見到呢條 minimum insert 咧，咁就係非常之危險嘅，咁就唔可以咁做嘅。咁下一步咧，就係將呢個火箭引擎形狀嘅水壺咧，就擺喺呢個座位嘅後邊啦。咁呢度有個塞位嘅，咁啊塞入去，咁就 OK 啦。咁啊到車頭嘅部分啦，咁將呢個車頭咧就插入去啦。然後最緊要咧就係車頭咧同個轆咧就要對準嘅，係啦。咁對準之後咧，就用佢附送嘅呢個工具咧，咁呢個有一個細邊嘅頭、大啲嘅頭啦，咁用大邊嘅頭咧，擺喺呢個車頭有個6角匙嘅位咧，就開始擰緊佢啦。係啦，咁最緊要咧就要扭緊嘅呢個位。咁我為咗咧防止呢個小朋友咧發生意外嘅時候咧，直接冚咗落呢個車頭上邊咧，咁佢隨車附送咗呢個車頭嘅冚咧，咁啊記住要擺翻上去啦。係啦。最緊要一個小細節咧，就係裝埋呢啲螺絲嘅保護冚啦。咁細嘅咧，其實就係放前邊呢2粒螺絲嘅。係啦。咁然後咧，長啲、大啲呢一粒咧，就係擺喺後邊呢個位嘅。咁當然就唔可以少咗呢個鈴鈴啦。咁然後佢隨車又有一個10字螺絲批啦。咁啊呢度扭鬆佢啦。咁咧直接套上呢個車把就 OK 嘅啦。咁啊用翻個螺絲去扭翻緊佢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大致上咧平衡車嘅版本咧就已經搞掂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示範俾大家睇下點樣將佢變做一架單車。咁我手上咧就有呢2個快拆嘅腳踏啦。其實佢冇分左右嘅，所以咧就唔使擔心唔識分左右啦。咁喺呢個位咧見唔見到一個紅色嘅掣啊？咁一撳入去咧，其實佢成個快拆咧就甩咗出嚟㗎啦。咁唯一要注意嘅咧就係要分翻呢個 logo 咧對翻呢個窿嘅 shape， 一級其實佢就已經鎖緊咗啦。咁第二邊咧都係同樣啦，唯一要注意嘅就係一個擺入去嘅一個方向啫，咁就冇分左右。喺短短幾秒之內咧，已經將佢由平衡車咧變成一個單車啦。咁每一個尺寸咧都有4種顏色嘅，咁就分別就係粉紅色啦、黑色啦、黃色同埋綠色嘅。
收到車嘅家長同小朋友咧，就記住睇呢個 Genius Guide Royal Baby 嘅 Genius Guide 咯。咁入邊咧，佢有講解到咧點樣喺30分鐘之內咧，由平衡車而去學識踩一架單車嘅。咁我就而家為大家示範去睇下，濃縮俾你哋睇下啦。咁最緊要咧，第一步咧就係要剔起腳撐啦。咁架車咧就最緊要喺呢個平衡車嘅設定上面啦。咁就係兩邊冇咗嗰個腳踏，然後塞翻呢嚿膠入去嘅。好啦，咁咧佢 Genius Guide 入邊教咧，當然啦，兩隻手揸住先，然後咧就掗下先嘅，好似我咁樣一直掗，然後咧最緊要就係揾到一個平衡。咁咧開始可能會左跌右跌，咁其實呢兩隻腳咧就係模擬緊呢個輔助轆啊，但係佢小朋友自己嘅輔助轆就係兩隻腳啦。咁掗下掗下，當佢可能咧加翻啲速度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揾到一個平衡出嚟啦。咁當揾到一個平衡嘅時候咧，就叫小朋友咧就大膽少少，可能縮起一隻腳先，掗下掗下。咁縮完一隻腳咧，就嘗試縮兩隻腳。咁咧可以縮到咧 keep 到一個速度而唔會跌嘅，兩隻腳咧就離地。咁呢個咧就係為之佢揾到當中踩單車嘅一個平衡啦。咁當佢揾到一個平衡之後咧，就可以慢慢裝翻個腳踏上去啦，然後再學識兩隻腳咁樣 keep 住左右咁踩。咁咧相信30分鐘之內咧就會學識點樣踩一架單車噶啦。如果家長好唔放心或者小朋友真係好驚咧，其實家長咧喺呢個車嘅後邊咧都有一個 handle 係俾你扶住你嘅小朋友去學識點樣由平衡車去踩一架單車嘅。一架單車兩個模式，30分鐘學識點樣踩一架單車。咁我係 Nelson，我哋下次見咯，拜拜。